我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以前咧我哋冇手提電話嘅，咁冇手提電話咧，但係我哋又會即係10零歲咧會出街噶嘛。咁嗰陣時我哋出街咧，你估下我哋都要打電話翻屋企報下平安㗎，咁點算呢？大家有冇諗過？電話亭，仲有咧鋪頭啫，係啦。電話亭有冇人試過用啲唔使用入1蚊打電話嘅方法啊？嗰陣時有朋友教我㗎，佢話咧其實咧喺個電話亭裏邊咧，差唔多啦。我個朋友喺呢度，係啦，打電話去1083。我頭先喺邊個電話亭度入咗1蚊啊，但係唔知點解打唔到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駁線啊？街頭騙喎！咁你就唔使用1蚊打電話㗎啦，咁你亦都可以用到個電話亭㗎啦。嗰個係109啊！係咩？係啊！我個朋友喺呢度，我諗佢清楚啲，大家想知多啲可以向佢了解一下。